好，咁我哋去到第12課，咁就 sin 啦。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就要分翻清，咁就邊一條係即係對邊、鄰邊同斜邊啦，係咪？好啦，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哋畫個直角三角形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直角對住嗰條係啦，呢條叫斜邊，即係叫 hypotenuse 啦。好啦。然後假設個 theta 喺呢個位，咁 theta 對住嗰條咧就叫做對邊。咁剩低嗰條咧就會係鄰邊啦。咁好啦，咁即係如果個 theta 嚟咗呢度嘅話，對邊咪變咗呢個咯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望一望第一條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哋就望一望啦。sin theta，首先我哋知道 sin 咧其實係對斜，對斜。好啦，咁對邊係邊啊？對邊 theta 對住嗰條，所以係24。跟住斜邊直角對住嗰條，所以係25。所以第一條嘅答案就係 C 啦。